你好啊，今日咧係2023年嘅12月11號啊，咁就想同大家講下啲投資嘅教學啦。咁記住啦，呢一個視頻就唔係一啲投資嘅建議啦，只不過就係分析嗰個市況有幾大機會率咧係去邊一個方向啦。咁就唔係一個投資買賣嘅建議。咁啊，講翻今日嘅市況啦，今朝嘅市況啦。咁而家錄呢條片嘅時候咧係早上嘅9:45。咁啊，點解要咁早錄？因為晏晝要喺九龍塘啊，生產力促進局咧就教書，咁所以咧未必有時間錄，所以趁而家有一個空檔咧就錄咗佢先。咁今日咧其實一開波咧就開市就平開啦，跟住咧就係好短時間2分鐘之內咧就跌穿咗，就係去到咧跌穿16,000點啦，最低咧就去到15980，係用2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懟穿咗嗰個期貨16,000點。咁啊，而家就上翻去嗰個位咧就16170幾啦。咁我之前拍嗰條片講過啦，我話喺一啲咁大嘅位咧，16,000點呢啲大位咧，一定有呢個增持，即係嚟緊應該幾日裡面咧都會喺16,000點嗰度咧就係去搞嚟搞去。咁記住兩樣嘢啦，呢個而家係講緊一個叫期貨嘅數字啦。咁但係咧好多衍生工具啦，譬如啲叫做牛熊證又好啦，或者係叫做一啲認購證啊、認沽證又好啦。咁有啲咧係用一個叫做指數啊，恒生指數咧係去做 benchmark， 即係佢係用恒生指數去定嗰個產品。你要記住，而家喺交易所合併之前咧，係分開叫做股票交易所啦，同埋係期貨交易所，係兩樣嘢嚟嘅。股票交易所我哋係買賣股票，咁佢哋有啲叫做指數嘅認購證啊、認沽證咧，係由股票交易所咧係去做買賣，而另外一種期貨，即係譬如恒生指數期貨，佢就喺期貨交易所裡面買賣。咁佢亦都有指數嘅衍生產品，咁佢就係期權。咁期權咧，佢就係計呢一個期指嘅價格去做錨定，所以兩個係唔同嘢嚟㗎。咁即係話而家嘅成日話講嗰啲牛熊證嘅打靶位啊，或者係認購期權啊、認沽期權，係講緊係指數裡面嘅咧，即係有 number 嘅，即係喺上網你睇到有成日坊間有啲輪商去做 number， 喺股票行即係當股票買賣咧，嗰個係用指數去做 benchmark， 而期貨交易所就係用緊嗰個叫做期指同埋指數期權，嗰個係兩回事，佢哋兩個嘅交易系統都唔同啊。講緊喺甚至無有啲叫做股票期貨，佢都係跟翻股票交易所去到做買賣。佢哋係一個叫做而我記得咧，佢哋係一個叫做歐式期權嚟嘅，而期貨嗰個咧應該係美式期權。兩個分別喺邊度咧？一個咧歐式期權咧係講緊你未到行使價咧，佢都有權咧係可以叫你去交貨，即係因為其實講緊期權就係講緊賭緊一個合約啦，一個遠期嘅合約啦，你會唔會交到個產品出嚟？咁啊，一個玩法咧，即係喺股票交易所嗰個咧，就係講緊佢有權未到期都可以要求你交貨，即係譬如嗰隻股票你佢100蚊。買某一隻股票，佢未到期咧都可以話我而家提早要你交貨喎，我俾100蚊，你都要交翻嗰隻貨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講緊股票交易所，但係呢個講緊指數嗰邊啦，即係期貨嗰邊咧就唔係啦，佢係要去到期嗰日咧先至係做交收咯。咁呢個係兩樣嘢嚟嘅。喺個本質上都唔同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所以點解要講俾你聽，即係有一個歷史嘅遺留嘅問題。
雖然係而家合併咗係叫做香港交易所，但係喺個裡面都有兩個唔同嘅制度，兩個唔同嘅制度喺度咯。咁今日咧已經係由2分鐘咧已經係穿咗嗰個16000點啊，嗰個叫做嗰個數咧出咗嚟咧，其實可能今日咧成日嘅波幅咧已經係做晒啦，即係因為嗰個最高位係已經係去到講緊16400幾點，而嗰個低位做到去15980點，咁即係話如果我喺想今日做交易嘅咧，我都會熄機唔做咯，因為個波幅有機會出現咗嘅時候，喺裡面佢係點樣橫行都得。咁之前都講過，我話喺嗰個市況裡面，唔係永遠都有叫做要去做。咁玩即日嘅期指咧嘅玩法咧，冇波幅又係唔可以做。喺短時間有一個咁大嘅波幅出現咗嘅時候咧，你亦都係唔可以做咯，因為喺佢嗰個高低點可能已經係話咗俾你聽啦。咁嚟緊嗰1個鐘頭應該未必會去突破嗰個今朝嗰個高位啦，同埋今朝嗰個低位嘅時候，咪選擇唔做咯。若果係要做嘅，係玩2樣嘢啫，喺個最高位嗰度去追上啦，或者喺嗰個最低位嗰度15980嗰度去追沽，搏行都行多一段嗰個位，但係我都唔會去做咯，因為點解咧？喺低位裏面咧，講緊15980咧，咁就係好近嗰16000點啊！通常喺呢啲咁大位咧，有一個攻防戰啦。咁而家嗰個恆生指數咧，即係指數嗰邊咧，係未穿16000點，咁通常都會去頂住啦，去引嗰啲人啊，話呢個16000點係一個鐵底啊，頂得住啊，咁嘅時候咧，先至再殺落嚟咯。咁呢啲係大戶嘅伎倆啦。咁有時唔係開倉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咯，即係喺旁邊去等，即係等啱機會先至做。賭場日日開，你咪等啱機會先至去鋪拍落住去賭咯。咁呢個就係而家呢個譬如玩即日嘅市況係咁。如果係玩中長線嘅，咁你未升翻穿16600點，仲要企得穩，咁都唔會係當呢個大市係跌完。之前叫大家去做過嘅，譬如睇跌嘅，無論沽期指又好，沽 call 又好，或者係買 put 又好，其實都係可以去持有或者係可以食部分嘅利潤啦。咁啊用16600啦去做一個叫做止蝕位，因為佢彈得到去16600係比之前嗰啲早幾日做嘅位係高嘅時候，即係話佢有機會成個大戶去食股咧，已經係食得七七八八。咁通常話個市跌完未咧？喺期貨通常會有一浸喎，即係有一浸斬倉盤，好大量嘅認輸盤出現咗嚟咧，咁啊有機會係代表係會完咯。咁呢個係同嗰個成交量係有關嘅。咁呢個可能遲啲再同大家講去點樣去睇判斷嗰個市況咯，即係期貨嘅斬倉盤嗰個量咧去睇嗰個市況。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咁多啦。有咩可以留言大家傾一傾嘅，拜拜。